行錯啊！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嚟，乜係你啊？咩？被人知道我哋結婚有女人，我仲有面嘅。想再係下世投胎做男人啦？唔係自己人喎。稽查處嘅人啊，俾佢哋睇到我哋咁樣會好麻煩嘅。你嚟呢度嘅目的係乜嘢？你咁樣對待你爸爸，咁樣對待朋友，要嚟做咩？成間屋都係兵，你係咪想俾人拉啊？你識唔識規矩㗎？戲院唔俾女人入嘅。唔俾我喺後台揾人㗎。後台冇女人啫，唔係使乜男人扮啊？